係啊，湯家驊議員。主席，其實即係大家都睇翻轉頭咧，應該知道咧，喺06年咧，我哋通過呢、我哋審批呢個非應邀電子信息條例嘅時候，其實民主派咧都好強烈要求咧係要禁止咧人對人嘅推銷電話。咁啊，當時咧就係建制派咧就一致咧就係支持政府反對嘅。政府嘅理據當時咧就話呢個行業咧當時有幾千人。所以就唔應該咧係抹殺呢個行業。嗱，主席，我覺得呢個邏輯咧真係非常之即係值得商榷。政府嘅態度似乎就係話，呢個行業越係發揚光大，擾民程度越係嚴厲，就越係唔可以取締。咁啊，分分鐘我哋有普選咧，都未必可以取締得到。唔係話指日可待，主席，即係話遙遙無期咁解啊。咁我覺得呢個邏輯係完全錯㗎。而家擾民嘅程度係即係前所未有啦！嗱，當我哋審批呢個非應邀電子信息條例嘅時候咧，就係一個月收兩三個，而家係一日收兩三個啊！局長，一日收兩三個啊！我每一次有人打電話嚟咧，我都要 block 佢，但係嗰個 blocking list 咧，即係講到我諗長啊，即係水長春咁長而家。其實我亦都覺得呢個行業係冇意義嘅。點解咧？因為所有差唔多85%或者90%嘅人咧，都唔聽呢啲電話，或者一聽到你即刻收線，或者即刻 block 佢。咁但係點解都繼續會容許呢啲咁擾民嘅行為去進行咧？另一樣局長必須要了解，其實容許呢啲人對人嘅促銷電話，亦都係點解而家有咁多人去違法地販賣我哋嘅電話號碼。我哋電話號碼係而家真係即係全港即係通傳嘅。其實如果你係禁止呢啲行為嘅話咧，對於能夠真正保障市民嘅電話嘅私隱嗰個執法嘅程度有效性咧，係會大大增加。就係因為你容許呢啲人對人嘅電話促銷，所以有好多人都願意出錢去買我哋啲電話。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對於局長而家今日嚟到仲係話要研究下睇下有幾多人受業影響，我都係非常之失望。老實講，如果政府係有心去幫助就業嘅，呢所謂2萬人算係乜嘢嘢啊？政府，我又亦都唔相信呢啲人唔做呢啲嘢係真係冇嘢做嘅，個個要去攞綜援嘅，我絕對唔相信。咁所以我希望局長唔好攞呢啲咁嘅藉口出嚟，我哋立法會講啦，因為呢個邏輯真係好得人驚嘅，越係擾民，我哋就越係唔可以取締。係主席，局長。主席，其實今次我嚟到呢度咧，做呢個調查，大家都睇得清楚啦。我亦都講咗好多次，我哋係持開放態度。我哋都知道呢一啲嘅促銷電話咧，係對於我哋嘅市民係有騷擾嘅。咁但係我哋淨係咁樣講咧，唔去睇翻全面，睇翻對業界，睇翻對我哋商界嗰個對我哋嘅市民嘅一部分市民嘅就業咧，係呢個我哋唔可以咁單方面就咁睇呢樣嘢。咁所以我哋今次做呢個調查咧，係希望全面做。至於頭先阿湯議員提到話，譬如有人販賣呢電話號碼呢啲嘅資料，如果係個人資料咧，其實我哋嘅私隱條例喺2013年咧已經喺呢方面咧已經執行咗嘅。咁點解到而家嚟講咧都咁即係檢控或者係裏邊咧都嗰個成效唔係咁高咧？呢個正正係要考慮到，其實喺執法方面呢，你有一個條例，但係你嘅執法方面係咪困難呢？譬如呢啲電話喺外地打電話嚟嘅時候，所以我哋咪要跟住咯。咁所以你就要係諗下對症下藥咧，要清楚呢個問題嗰個嘅核心喺邊度，然後點樣針對呢一啲最新嘅情況咧，先至有呢啲嘅措施。所以今次我哋第一步出嚟咧，係做呢一個整體嘅調查啦，我覺得非常之重要嘅。多謝主席。